度係380尺嘅單位，又起貨啦。咁我哋咧就揀咗3間房間，我哋都係 show 翻個現場俾大家介紹下先。門口位都係一樣啦，獅子鞋櫃啦，呢邊做翻個坐凳，咁下邊都會凌空擺鞋嘅，係啦，中間呢邊中鋒，呢邊咧就做個玻璃飾櫃，加啲燈帶去滲光，就比較啲氛圍感。上面就做翻個儲物。OK， 咁呢邊就食飯位啦，梳化呢邊就電視機位。咁電視機位睇翻我哋呢度，我哋呢邊咧就一個玻璃飾櫃嘅，玻璃飾櫃咧我哋係兩邊開嘅，咁啊由門口入嚟見到啲飾櫃咧就好靚嘅，係啦。咁呢邊咧就電視機櫃啦，咁啊做翻個背景牆啦，係啦，下邊就可以擺嘢。咁呢個位置咧就做翻個少少嘅格柵去襯托嘅。咁呢個位置係一個主人房嘅。好，咁啊呢個白色嘅木花入去睇下。咁呢邊位置咧就做咗一個5尺嘅大床啦，就呢邊有個書台，就呢邊咧有個到頂嘅衣櫃嚟嘅。係啦，鹽湖位呢邊咧，我哋都會做翻鹽湖嘅，係啦，精裝嘅。OK， 咁呢個位置就係廳房，咁我哋用個長虹玻璃，係啦，做翻個趟門啦，間翻嗰啲間房間。咁入到嚟呢邊咧，我哋又做咗呢個4尺嘅床啦。咁呢個位置就做翻個到頂嘅衣櫃、書台、書櫃咁樣一排個組合櫃啦。咁由呢邊又掛衫，會掛好多衫喺上邊，又可以儲物。呢邊咧色嘅玻璃櫃咧就做擺翻個書嘅，我哋做翻個木框玻璃，係啦。咁呢邊就係一個應該係小朋友住嘅房間嚟嘅。好，咁去到另外一間房就係一個呢個有個細間房嚟嘅。細間房睇翻咧，我哋係做咗個隔山嘅隱形門嘅。咁呢個隱形門咧，佢慢慢閂翻咁樣啦，係啦，就唔需要去理佢啦。咁我哋入到去睇翻個房間先。好，房間呢度睇翻，我哋呢邊咧就做咗個4尺床啦，床尾呢邊咧就有個衣櫃嘅，係啦。咁衣櫃側邊位置咧，我哋都會做到一個到頂嘅衣櫃，下邊呢就櫃筒，呢邊就掛衫嘅。咁啊，床頭呢邊咧就有個書台，咁呢邊都有個書櫃，咁啊做翻個玻璃嘅。咁我哋就係用呢個櫃，因為門闊咗，我哋用呢個櫃去收窄個門口，係啦。咁樣大家會唔會明白啲咧？咁去到廁所啦，廁所先。咁我廁所呢邊咧，做翻幾個固定嘅梗門啦，因為都係廁所盤轉咗位。咁呢個位置睇翻，我哋就做咗個 PT 門嘅，係啦，呢個灰色框嘅。入到呢度咧，就本身洗手盆呢度就轉翻嚟呢度咧，就做翻嘅一個鑽石型嘅洗手盆。上邊一欄咧就做翻個鏡櫃。咁下邊做翻個開孔格可以擺嘢，咁呢個浴屏位咧就係呢度啦，做翻個浴屏啦，乾濕分離。咁啊呢個天花頂咧一樣啦，我哋都係做翻個鋁扣板天花嚟嘅。好，去翻個廚房，廚房一樣我哋都係做翻個 L 型嘅櫥櫃啦，高低級。上面咧都係做翻個 L 型嘅吊櫃，呢邊咧又做翻個微波爐，放翻個微波爐嘅。咁啊天花頂一樣啦，都做翻個鋁扣板天花。睇翻個地磚我哋用個600×600嘅石紋方磚嚟嘅，係啦。牆身一樣啦，我哋都係做翻嗰啲297嘅珍珠白。整體嚟講咧，個單位咧就都係屬於一個比較奶油嘅風嘅一個比較木色嗰啲設計元素去設計呢間單位，整體都好好睇嘅，係啦。其實咧好多案例都係我哋維克嘅作品，大家都可以參考。如果你需要嘅裝修，記得揾我哋啦。而家呢排好多居屋收樓啦，記得揾我哋幫你手啦喎。OK。